其一咧想講一個咧神秘學最近好中意講嘅題目咧，就係 MKUltra 一種腦控嘅技術啊，腦控啊。咁咧就其實我而家冒住咧有機會俾人咧拉入精神病院嘅情況之下咧，就去講呢樣嘢㗎。咁如果你睇《大英百科全書》咧，就話咧MKUltra 咧係美國CIA 情報部門咧一種咧操控人嘅技術。咁當年咧係喺1950幾到1970幾嘅時候咧，就係非法嘅。咁係咪即係而家合法咧？我唔知啦。咁就係藉著一啲嘅 energy 或者係音波經耳仔或者唔經耳仔咧，直接咧將呢啲信號咧傳入人嘅腦袋咧，而進行咧一種嘅操控㗎。咁就係一種即係啲人話呢種政府控制人嘅技術咯，或者可能真係打仗嘅時候會出現嘅一啲咁嘅技術當然你話咁樣係咪唔人道咧？咁樣如果呢個嘅 human rights 嗰啲 authority 唔人道咁樣，咁但係如果真係打仗起上嚟，可能又真係會出現嘅嘢嚟㗎，呢啲係咯。咁我覺得講咁多，和平就。